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德國留學生 Chloe 啊。咁上集呢就係講到喺瑞典啦，同埋部分芬蘭嘅城市周圍行下啦。咁今集呢就係之後嗰4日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繼續呢就搭長途車呢，就準備去下一個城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第一站呢就去好出名嘅聖誕老人村啦。咁一入到去呢，就見到一個好大嘅雪人啦。咁嗰日呢，其實個天氣都幾好嘅，同埋都有落雪啦，所以樹上面呢都全部都係堆雪嚟嘅。咁呢，就俾大家睇下四周圍啦。入到嚟呢，一定呢就要行下啲商鋪啊，買下紀念品啊，同埋寄下 postcard 啦。行完聖誕老人村呢，我哋就去咗下一個景點啦。咁呢個係咩活動呢？咁呢就係我哋呢就準備呢去搭馴鹿啦。咁因為有唔同嘅時間段啦，咁所以呢就喺周圍行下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其中一邊嘅一個木屋啦。咁當中呢有螢火喺中間啦。咁當時呢就係聖誕節啦，所以出邊呢都有晒聖誕樹喺度。咁跟住呢，其實呢啲馴鹿呢都會喺出邊呢，其實係俾佢哋周圍走啦。咁我哋呢就開始我哋搭馴鹿之旅啦。完晒呢嗰日嘅行程呢，我哋就返到酒店呢，就嗌咗 pizza 食啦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我們北極跨年啦！咁嗰晚呢，就喺度追北極光啦。咁好彩呢，係真係見到，但係我就冇拍到片啦，又掛住影相。咁呢，喺北極光之下跨完個年啦，覺得好似一個新嘅開始啦。咁喺朝早都超級靚啦，周圍都係白雪雪啦，同埋我好中意嗰陣時嘅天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咁其實我見到呢個畫面係好震撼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好似可能會喺一啲電視上面見到啦。咁所以我就即刻拍低咗落嚟啦。咁搭咗一段路程嘅車呢，就終於到咗 Rovaniemi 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呢，就去咗一個北極博物館。咁呢個博物館呢，其實主要係介紹芬蘭北部居民嘅生活同埋歷史文化啦。當中呢，都講咗好多佢哋嘅生態啊，同埋自然嘅知識啦，同埋其實究竟北極光係點樣形成嘅。行完個博物館咧都肚餓啦，咁我哋咧就去咗呢一間喺 Google 嗰度評價最高嘅餐廳啦。入邊嘅設計咧係非常之有特色，所以咧我對呢間餐廳嘅印象都非常之深刻啦。咁嚟睇睇個 menu 啦，我記得呢間鋪咧係可以食鹿肉，咁我哋每個人都叫咗啲 course 啦。咁咧我就嗌咗個 free course 啦，咁咧就有3道菜啦。然之後呢度所有嘅嘢食咧就係我哋一齊嗌噶啦。咁其實前面嗰3碟都係我嘅。咁主要呢，我哋呢都周圍喺 Google 上面可能揾一啲究竟我哋有啲咩地方要去啦。咁呢，而家呢一站呢，就係喺世界上最北部嘅麥當勞啦。咁嚟得最北部嘅麥當勞，咁梗係要點下嘢食啦。我記得嗰陣時我係點咗 milkshake 嘅。跟住呢，其實呢度呢係可以拎呢度北極光嘅 postcard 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每個人拎咗一張啦，嚟作為紀念嘅。咁記得呢嗰陣時嘅行程就非常之緊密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好快就去咗下一個城市 Turku 呢。咁我哋呢，就第一個景點呢，就行咗入邊嘅 castle 去睇一睇佢哋嘅文化同埋一啲展覽嘅。跟住呢，一出到去呢，係非常之大雪啦，同埋嗰陣時都非常之凍啦。但係正正呢，呢個就係北歐嘅吸引之處。跟住呢，周圍呢，都係啲鴨啦，同埋呢，我哋係要坐呢啲船呢，係過河嘅。
去到另一邊呢，我哋就去咗其中之一個教堂啦。咁呢入邊其實都係非常之靚啦，佢有北歐嘅設計風格。夜晚呢，其實周圍都係啲船，其實呢啲船係一啲餐廳嚟嘅。咁我哋都係四周圍行下啦，就見到呢個呢好似係當地好出名嘅圖書館。咁我哋之後呢，就真係太凍呢，就入咗一間珍珠奶茶鋪買珍珠奶茶飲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同芬蘭講再見啦。咁我哋又係搭翻郵輪呢，翻去瑞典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會再準備去下一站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到咗行程最後一個地方啦，就係丹麥啦。咁咧因為咧其實我哋只會逗留喺丹麥一日啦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係四周圍睇下唔同嘅建築啊，周圍行下咁樣啦。咁其實丹麥俾我嘅印象都好唔一樣啦，同北歐即係同芬蘭同瑞典，因為咧佢哋好多時都比較時尚啲佢哋嘅建築物。咁呢段旅程咧最後嘅結束咧就竟然咧係去一間丹麥嘅餐廳食嘢啦，之後咧我就冇拍到啦。